下岩前圍道，呢邊係收緊路。右邊話幾間都吉咗鋪喎，泰國成日都吉鋪。過馬路打鼓嶺道。有兩個吉鋪。打鋪啊！賣洋酒嘅，呢度咧就係城南道，就俾人出翻觀塘嘅，行翻太子道落馬路。銀行嚟到，涼茶鋪。九龍城傳統嘅泰國冰室，泰國沙沙即係冰。我呢條龍江道打橫，我哋準備等過馬路。右邊有好多泰國嘅，呢邊有幾間冇開，好多冇開。等好耐。重慶小食。金鋪。佢哋對面哇，一辣都吉鋪，少有喎。呢邊係新大廈。好多條橫街。前邊即係南國道，呢度打橫一條，準備過南國道。呢度係松皇台道地鐵站，過馬路，有間銀行。朝聖大藥房。哇！喺對面有吉鋪喎，都呢邊就好啲，左
我就找換店人民幣，呢間就食糕點金鋪電話店。我呢度有岩前塱道，打橫呢條叫呢個岩前塱道。哇！逢係各位呢間銀行叫長興房銀，右邊就係九龍城街市。好多個桶喺後邊裝下水嘅。我而家立緊埋個街記送花37蚊，有位坐添喎。而家呢快餐店冇乜生意，一直行。前面打橫嗰條叫後黃道，一個後黃道。對面有兩間吉鋪，跟住有藥房，呢邊繼續有銀行。過一條叫獅子石道過馬路，一過馬路迎嚟一間吉鋪，對面係地盤吉鋪，呢度有紅頂小巴找換店。藥房，跟住就喺地鐵站嗰度。吉鋪。打橫呢叫福路村道，過馬路，福路村道。休假2天。鬼店呢間餃子麵館，元小村有鋪租。眼鏡鋪轉角，打橫前面呢度係聯合道，我哋過一次段冇乜嘢睇。聯合道。